阿媽生仔啊，生咗兩個仔啊，生咗兩個仔就咪佢個仔喎，個仔阿媽嗰就咪你阿媽啦，佢阿媽個仔就咪佢個仔啦，個仔好乖，成日唔出街，睇開心豬流快啲為 Mary High。各位開心主流派咧，好不幸近期受到一啲傳聞嘅困擾，又話啲演員啊不和啊，互相勾心鬥角啊，又遲到啊，成其實呢啲冚唪唥都係真事，就不過冚唪唥係圍繞一個人，就係曾志偉啦。佢不但咧為人獨立而且咧就無惡不作，恃勢凌人，恃住自己大牌又遲到又成對啲男演員呼呼喝喝，對啲女藝員咧就無手無腳，上下其手甚至呢啲女助導佢都唔放過嘅。呢個嘢唔好講咁多，佢嚟啦。喂，坐度先。喂，你係咪佢拍檔啊？係啊。喂，聽講話佢涉嫌幾單非禮女藝員喎。係啦，強姦添啊，係佢。係啊，仲冤枉你，邊個冤枉你啊？係啊。喂，志偉，你做咩搞成咁嘅？有人報案話我非禮女藝員喎，你話俾佢聽係咪阿 Sir？阿 Sir 啊，唔係啊，其實係林敏聰啊。佢？哦，原來係你。跟我走。係我報得咁開心，係我報案啊嘛。咁嚴重啊，跟住走。話我報案啦。好啦，水落石出，我都要打電話俾李美鳳，話聲俾佢聽先。呢個衰仔。冇啦，阿爺冇啦。唔怕嘅，點知嚟？阿爸。老爺唔好揾啲咁嘅嘢嚟玩啊！你唔死得㗎！阿爺，點解啊？有淚水啊！就死啊！喂，咁死咗你都未立遺囑，我哋兩兄弟咪爭崩頭。傻啦！我哋如果為咗家產而爭嘅，點會淨係爭崩頭？起碼爭崩埋棚牙，爭崩埋條頸，爭崩埋。喂，大伯，你有冇咁勁啊？喂，你唔信我老公咁勁，都信啦我咁勁啊！喂，你同我講嘢啊嚇？我阿媽指住你個鼻講嘢，梗係同你講嘢啦。你知住我邊個敲門啊？阿爸，我係敲門啊，係錯仔，打交㗎！你哋兩堂兄弟做乜打交啊？唔好講嘢啦，老爺立遺囑啦！阿爺，嗱遺囑，係咯，睇下我哋啲錢點喎？間屋點啊？點啊？哎呀，我唔喂，啦。老爺，唔好死住啊！立遺囑啊！你係咪想清醒啲啊？立遺囑，我立遺囑。要清醒啲啊？講啦！我咧就係力王家族第18代單你傳喺嗰邊講。單傳人，我叫力大武。呢啲大家都知啊！我有兩個仔，有兩個新抱，唔好自己心好啦，姐。咪咯，仲有兩個孫。點啊？我兩個仔咧就交俾兩個新抱，又我點啊？咁我兩個孫咧我就交俾香港社會。講咁耐轉台㗎。阿爸，我哋交俾邊個？我哋自己有錢，自己交。聽阿爸講嘢。佢行沙踏錯就關社會嘅錯，唔關我嘅事。阿爺啊！阿爺啊！咩啊？我哋自己交俾邊個？我哋自己知啊！唔使你講，唔使你講。係啊！好啦，繼續啦。我自己都交俾閻羅王，你哋唔使理我啦。你唔好喊阿爺。瞓翻上床先，俾阿爺瞓翻上床。快啲！哎呀！接翻。哎呀！唔好講埋啦！我閉目養神。閉先咗喎。閉目養神啦。咁我哋緊屋啲錢點啊？講嚟佢啊！你交我哋隨便。有佢諗下啦，我哋商量下先啦。我諗到死，我哎呀，瞓下啦！阿爺塊面，我哋商量下先。阿爺塊面紅晒嘅。而家咁樣點樣先？好簡單啫！
兄長為父，長兄為大。對我係大嘅，家產係我嘅，我嘅，so what？家產係你嘅，係啊有冇搞錯？你而家打政府工啊！我哋力王家族，力大為王啊嘛！咁點啊？使唔使鬥啊？鬥力咯，你排隊啊！老豆唔使驚，佢同佢鬥力，阿爺。哎呀，我支持你。家族性鬥法，大家咧，我打你一下，你老婆同個仔一齊痛嘅。冇可能啊！你啊！嚟啊！唔同嘅，唔動啊！唔通禮哥？嚇冇啦！你今次到我啦，排好啊！好，排我哋排一排。嚟，邊間我先啊？你想唔想分多啲家產啊？嚟啊，大仔。你喺後邊，我要你痛。呀！係啊！哎呀，老公啊！犀利咧！咁樣唔算，再排過。再排過點排法？你排呢度，係亂排啦。唔係，你老婆喺我後邊。好，嗱，我打你一下。排隊，我排最尾，俾你踢屎忽。好，大家為咗表示咧，大家為咗表示，屁股冇揞住嘅，大家手放前，係啦，挨住前邊，挨住，挨住前邊，係啦，打你下你，犀利咧！梗係啦，你打你，你唔講，你打你老婆飛開。你打你老婆，佢梗係繼續反應啦。你個仔排後邊嘅，佢自動彈出啦，因為你屋企嘅人啊嘛。哎呀，你知嘛？真係打出咁樣自動彈出啊！哇，唔好再打我老你個豆啊！仔都咁打我，你老婆又喐我。哎，打我做咩啊？阿爸醒啦！阿爸醒啦！睇阿爸醒，你諗成點啊？阿爸，阿爺，你隻鞋啊！阿爺，阿爺，你唔好話點樣啊？你有結果未？有結果未啊？阿爺，哦，我諗到啦，諗到乜嘢啊？我一早就遺囑啊，係我已經喺律師樓度講低，我決定啦。你同大家講啦，有咩決定同大家講啊？阿爺冇吸地氣啊！我啊，將所有嘅家產咧，啊點樣啊？上翻床先講啊！留咗俾個女人，佢叫思思啊。思思。阿爺冇咗啦！聽我講，既然佢留啲錢俾思慈，阿爺都要嚟冇用，拎起佢，掉做乜嘢？請問你力大毛先生係咪住喺度啊？係，佢係我阿爺，我係佢阿孫。你係邊個？我係思思啊。你就係思思啊？哦，你哋揾我阿爺，你哋收屋啊？係咪啊？佢啱啱死咗。哦，佢啱啱死咗啊？係啊。咁我可唔可以去間屋度睇下間屋有冇爛到咧？間屋有冇爛到關你咩事啊？你阿爺份遺囑話咧，如果間屋冇爛到咧，就係由我分配俾你全家；如果間屋爛咗嘅話咧，就係由我轉送俾慈善機構。你等等。你可以入去睇下。啊，好啊。思慈啊！你就知道好靚。係啊，好靚㗎。咁你哋邊個同我簽呢份文件咧？經理，你今次一定要幫我，經理，我黑過麥豆啊！今次點黑法啊？講嚟聽下，唔好咁衝動啦。我本來咧就同朋友夾 band 嘅，誰不知隊 band 啊解散咗喎，咁咪變咗我失業咯。你話黑唔黑咧？夾 band，你識玩咩樂器啊？吉他，我識彈吉他㗎，我一定識彈吉他㗎。我識彈吉他。咁你啊彈幾首俾我聽下啊？彈得好嘅自然有安排。我都話黑㗎啦，咁你又無啦啦 office 有個吉他喺度㗎啦。哎呀，黑過麥豆啊！
知地知，呢人知，蠢人唔知，我知你唔知。嗱，我問你啊，啲人好中意瞓覺咧，瞓唔着咧就喺度數綿羊啊。點解啲香港人數綿羊就永遠都數唔到，同埋數親仲瞓唔着，兼及合唔埋眼，越嚟越驚嘅咧？唔知，真係唔知。想唔想話俾你知？唔想唔想冇得講，一陣間先啦。講多次。啲人瞓唔着，好中意數綿羊啊！點解啲香港人瞓唔着？數綿羊係冇用嘅，越數越瞓唔着添。點解？我問你點解啊？數唔到數多啲綿羊仔，黐線啊！數多啲電單車，有冇搞錯？數多啲網。都話唔係咯。乜嘢啊？因為佢一數到97啊，瞓都瞓唔着啊，嚇到企埋起身添啊！你數啊，快啲落去啊！躝下，迷失咗方向添。我將地圖睇下，呢度係乜嘢地方呢？阿香，哇，使唔使咁大反應啊？咩事啊？阿香，呢條叫乜街啊？呢度啊？呢度唔係叫做咩街啊？呢度係叫做咩路啊？咁叫做乜路啊？又唔知乜頭，又唔知乜路。夜媽媽你躝嚟呢度做咩啊？係冷淡神探啊！我接到線報嚟揾一個失蹤嘅富翁啊！呢度就叫做蘭斯格路，又叫做曲街，正常人唔會嚟噶。咁又係，睇你個樣都唔多正常啦。邊個話我唔正常啊？我係義工嚟噶。你係義工？乜嘢機構義工啊？我就係呢一間曲街義莊嘅工友啊！你法灣嘅義莊嘅工友叫義工，咁電視台嗰啲工友咪叫電工，政府嗰啲咪叫苦工，公廁嗰啲唔通叫公工啊？唉，閂門啦！快啲返嚟咯！閂門啦！快啲返嚟咯！唔好執啦，唔好執啦，返入去啦！返入去啦！又一日啦！哦，我熱愛我的工作，我熱愛我的生命，我愛。蘭坦先生，你覺得我呢首新詩點啊？蘭斯格路是你曲街，曲街是你的蘭斯格路，蘭斯格路曲街沒有了你，大門永遠不能關上啊，對嗎？你的新詩造詣一定跟我比係很好，不過今晚我不想跟你比。夜了，這裏的怪事多得很。再見，保重啦，蘭坦。再見，拜拜。唉，喺一個擺史詩嘅地方吟新詩，究竟係侮辱咗啲寫詩，一話侮辱咗啲新詩，都冇人知。不過唔追究咯，入去查。喂，係咪啊？太路啊嘛！對唔住，踩親你添。太人啊嘛！睇人睇路啊，蘭斯格路都睇唔到啦，仲睇你呢個咁冷淡嘅人。講咁多嘢入去啊！咪住，開門等我開，有規矩嘅。
開門啦！出去 wing 啦！開門啦！出去 wing 啦！啊！我諗啲大哥大姐已經出晒去，入嚟就比較上安全啲啦。又知啲大哥大姐聽你話出晒去，好簡單啫，我手上邊嘅溪錢都冇嘢嚟搶，咁啊證明係出晒。啊！嚇死人咩？咁細膽啊你！喂，你唔好係嘢啊，擒唔係又擒啦，你擒咗副手落嚟啊，好危險㗎！關你屁事咩？擒翻轉咗佢都係擲住我啫。哇！你講嘢啊！我只有攞佢出嚟擲住你一笨，正爛蛋嚟嘅真係。咁多嘢，大家都係嚟查案，我哋係想查下個富翁無厘頭條屍體究竟係唔係藏喺度啫，係咪？無厘頭？揾下。喂，呢副棺材有無厘頭個名喎。係咯。係嘛？拜嚇！我諗我哋今次一定係俾奸人所害。你點知係俾奸人所害啊？我唔知，不過一定係奸人。點我哋嚟義莊字都咪想嚇下我哋，使屎毛？咦？呢度有張紙喎，寫住乜嘢啊 ？Please turn over。點解啊？即係翻轉副棺材咯。翻轉副棺材？唔係啊，係翻轉張紙。有嘢寫喎。寫乜？這是一張極其重要的通知，任何人士如用廣東話讀出本通知之任何一個中文字，包括僵屍，你知道我就係等你媽這10個字，那這副棺材內的僵屍便會走出來了。切記不要用廣東話讀出來通知，我就直接轉用廣東話讀啊！你話咧？咁點做啊？唔怕，我早就預備咗，叫我秘書嘅攞咗一個驅魔百寶箱。裝啲乜嘢㗎？驅魔百寶箱裝啲桃木劍啊、驅魔符啊、黑狗血啊。講快啲就真啦！喂，冇嘢喎。冇嘢空㗎。空㗎？唔係啊，有張紙啊。寫住乜嘢？我讀出嚟，佢話：Boss，你平時對我太差了，你沒有讚賞我的工作表現，沒有為我爭取加薪，你沒有追求我，我恨你，所以為你預備了一個空的驅魔百寶箱，希望你在危難關頭終能體會到存在是我是對你如何重要。你的秘書小蓮。阿輝，咁你啊對小蓮好啲啦。快啲幫手裝門啊！幫手裝門啊！喂，快啲幫手裝門啊！點解淨係追我㗎？係嚟就都冇，最危險嘅地方就係最安全嘅。喂，你走咗入去。咁靜㗎？走得啦！我哋點樣搞掂佢㗎？得啦！快啲！哎呀！搞掂，咪住！我哋知唔知？邊位嚟啊？我哋咁做其實係咪有啲唔啱呢？唔啱啊，梗係唔啱啦！但係正常人成日都做好多唔啱嘅嘢㗎嘛。冇錯。乜你咁犀利，僵屍都俾你搞掂啊！我哋俾機會你咋，歌王。僵屍！就食煙，天知地知，你人知，取人唔知，我知你唔知。
我問你個問題，喺意大利有對中國夫婦，個太太有一日想咗去買雞胸，但係佢唔識講呢個意大利文，咁佢唯有扮隻雞，嗰就黐住個胸，咁咪買到啦。買雞腳啊，扮隻雞，嗰黐隻腳，咪就買到咯。咁突然間佢又想買香腸，我唔知點樣，卒之就揾個老公。點解？指住你啦，黐線，點解啊？我指住你咪買到咯，傻佬，香腸唔要，陣間翻嚟話俾你知。快啲走去買香腸啦！我去買香腸，攬到未？未攬到。有對中國夫婦喺呢個意大利，個太太一日上去買呢個雞胸，嗱佢唔識講意大利話，佢唯有扮隻雞，嗰指下個胸就買到雞胸，買雞腳嘅，嗰指下隻腳就買到雞腳，咁佢想買香腸，但佢唔知點樣，都知叫個老公嚟，點解？佢老公係一隻雞，黐線嘅！佢老公係一條香腸，黐線嘅！佢老公係你，梗唔係啦！知唔知點解啊？點解？因為佢老公識講意大利文啊！武林新紀元上一集講到少林弟子空無喺破廟巧遇魔教教主 Anymore， 空無為咗消滅魔教，決定同 Anymore 展開一場生死決鬥啦。泰國打拳個個都咁拜嘅喎。華貴煩，冇講咁多，今日唔係你死就係我亡啊！唔錯啦，係唔係你死就我生？好，就一炷香嘅時間嚇，分3個回合，罰定輸贏嚟。一炷香，好，師弟點香？香到，師兄預備好啦。哇，使唔使咁大支啊？有排打好啊，賣晒嗰啲係得呢支咋。咪就好啦，你驚啊？你啦，驚你，預備，嚇，空機師兄，取消啊！取消，我哋一定要同魔教比一高下嘅喎。係咯，你有任務去台灣，哦，咁你喺呢度打？係。哇，多謝師兄，請啊！拜再見好無師兄。哇，臨時換角都有嘅。拜拜，照打。賽事即將開始，隨便打交。踩佢，踩佢先。踩佢。喂，大佬，啲音樂咁快點解啊？太過魔頭，想用天魔掌對付我。好，等我用大力金剛指克制佢。你呢個和尚想用大力金剛指克制我嘅天魔掌？好，你精我都唔笨，等我用神魔腿對付佢。好，用神魔腿對付我，試下我呢招12潭腿啦。嘿，12潭腿，等你又試下我嘅神魔斷腸拳啦！上半場完畢，唞唞。好功夫啊！唞唞啊，師兄，要唞唞嘅。睇我左口右口頂佢，得唔得？頂佢，等陣。睇下我嘅空機大師同魔教教主喺擂台上對打，足足打咗7749日，終於喺第49日，空機因為太眼瞓，一時唔覺意俾魔教教主 Anymore 一掌打咗落山崖。咁高跌落嚟都唔死，一定有後福。咦，咁多掌印，一定有人住。我聽下係邊個先？你係邊個？哇！落嚟做乜嘢？千里傳音，一定係世外高人，請現身。你係邊個？落嚟做乜嘢？哎呀，好攰啊！我係少林弟子空機，俾人魔教打落山，師兄又不知所蹤，我一定要為佢哋報仇。以你嘅功夫係唔可以打敗魔教中人，除
除非乜嘢？除非你跟我學武功啦。彭真係少林弟子，唔可以學其他派功夫。不過為咗報仇，冇所謂啦，請個人現身。不嬲都喺你前面㗎啦，你見唔到我咩？恕彭真功力尚淺，仲未學成呢個睇穿隱身大法嘅功夫。個人你請現身啦。你講嘢啊！你睇下你下邊啊！下邊邊度？哎呀！哦，哎呀！終於都見到我啦！哎呦，曱甴頭！我唔係曱甴頭，我係打遍東南西北無敵手。我曾經一掌就將明教教主張無忌打咗落山。我亦都曾經喺桃花島嗰度打敗咗楊過同小龍女。我更加將呢個楚留香同埋江湖五大高手東邪西毒南帝北丐同埋祝神通冚唪唥打敗。咁犀利？人人都稱我為天上天、人中人、水中水、泥上泥嘅一代傳奇人物。李老祖，李老祖未聽過嘅？你梗係未聽過啦！你又樣衰眼燉，又八字腳，又三叉鼻，又甩皮手，你識得啲乜嘢啊？我識得你啊！你識得我？我識得你老豆叫做龜公德，係咩？你阿媽叫做藍白黑，你個妹叫雙妹媽，你個仔喺屋企食緊發達。哎呀！我嘅家族嘅秘密都俾你知道，我哋真係有緣分。好，我就一於教你。徒弟拜見師傅。跪低啦，咁就。你跪啊嘛！我跪，你要比我跪得更低先得㗎。乖，我而家就教你呢個降龍伏虎掌。降龍伏虎掌要學幾耐啊？學10年啊。冇問題啊，我學。跟住就要學伏魔神退啦。有幾耐啊？30年啦。哇，咪成40年。你仲要學埋呢一個心魔大法，起碼要練50年先至學到。咁加埋，相信以你嘅資質，90零年你就可以上翻去報仇。哇，90幾年咪100幾歲，仲打咩啊？你要報仇，你就一定要下決心噶啦。有冇啲個零月就自學速成嘅絕世武功？有，就用你呢招天殘腳啦。天殘腳？不過咁噃，你學成天殘腳之後，只可以發3招，3招了你就變成殘廢噶啦噃。發3腳？殘廢？冇所謂啦。為咗我揾到我師兄，為咗鏟除魔教，為咗呢個節目唔好拖得太長，我一於學啦。你教我啦。咁有志者事竟成，我哋而家就開始學啦。你而家已經練成天殘腳啦，咁犀利？冇錯，唔信你試下。呢一腳真係好腳，不過你出咗一腳，你淨係得翻2招咋？得翻2招？唔緊要，我而家送多一把寶劍俾你。呢把寶劍係集天地精石所鑄，哇！劍鋒一出，一定要見血。多謝師傅。哎呀，你唔好蹦出嚟啊！哎呀，你蹦劍一出鞘，必須見血，你殺咗我啦！師傅，我點會殺你啊？我冇睇錯你，你的確係好徒兒啊！唔係啊，我係話你都未話俾我聽點樣上翻個山崖，我點解會殺你呢？
呢度萬丈深淵根本就冇法子上翻去。冇法子上翻去。如果有法子嘅，我一早就自己上翻去啦，使乜踎咁耐？你呃我咁耐，你殺我啦！欠咗一場師徒，算數啦。唉，你唔好！哎呀，劍鋒一出鞘必須見血，而家不見血，我哋有大災難啦！大災難！師傅啊，大災難，成個山崖都震咗落嚟，我哋可以行翻上去。又會咁嘅？究竟空機翻上去之後，可唔可以以天殘腳消滅魔教呢？而空無又有冇事呢？欲知事後如何，請看不定時播映嘅《武林新紀元》啦。天知地知咧，我又食煙。天知地知咧，人知出人唔知，我知你唔知，哈哈哈18蚊包。我問呢個問題，你阿爸個外舅父啊，個三叔公個二太婆個堂弟嗰個外孫係你邊個？係你老豆。哇！都搞錯，翻嚟就話俾你答我未啊？講多次。我問你啊，你阿爸個舅父啊，個外婆個三叔公啊，個外孫係你邊個啊？理得我係邊個啊？我問你，你一定要答。係你後主。黐線！係李小龍。有冇搞錯？係李後主同李小龍生嘅。有冇搞錯？知唔知邊個？講啊！係你親戚㗎。咁易講。黑仔，你做乜嘢？你睇唔到牆上面連咗啲咩字喺度？我知啊，所以我食緊煙嘅時間，咪唔做嘢咯。哎呀，老公啊！咩啊？喂，你知唔知頭先佢打電話俾我啊？邊個啊？周潤發啊！咁巴閉啊！周潤發打電話俾你啊？講咩？佢就同我講一句説話啫。講乜嘢啊？對唔住啊，我打錯。伙計啊，係咩事？究竟呢杯係白蘭地定威士忌啊？喂，老友啊，如果杯嘢咧有火酒味咧，就係白蘭地；如果有殺蟲水味咧，就係威士忌。不過我唔知你飲緊乜嘢。我諗我而家飲緊嗰啲叫雞尾酒。喂，你知嘛？我老細咧好好人㗎，一啲都冇老細款喎，成日請我哋食飯嘅。你又好啦，個老細咁好人，其實我都好想喺我啲朋友面前讚下我老細嘅，不過唔得啊。好易啫。你唔係要我轉去你間公司度做啊嘛？唔係啊，好似我咁成日喺人哋面前講大話咪得啦。好傷心啊！飲杯。開心字典啊！今日我曾教授。男班長，又外聲，男班長教大家一啲唔係好深但係好新嘅字，要用全身去演繹，要用個錘嚟撲佢。今日要同大家講嘅字係錘字，錘，以前係代表個口咁解，而家係代表錫佢一啖。譬如我話我想錫你一啖，我話嘴你，我錫個老豆叫做啲嘴巴，錫下邵爵士類叫做笑錫。快啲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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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型啊！嘴嚼，笑爵士你都錫。哎呀，楊眼冇錫一啖叫做乜嘢？錫林伯爺嘛，錫嚇，楊眼冇錫一啖叫乜嘢？奶嘴，你最啱。俾啲學生錫一啖叫乜嘢？學嘴，俾阿畢加索錫一啖叫乜嘢？北嘴，你村長錫一啖叫乜嘢？掌嘴，哎呀，你隻楊咩錫一啖叫乜嘢？咩嘴，喬宏錫阿杜琪峰一啖叫乜嘢？翹嘴到。第一次俾阿兩錫一啖叫乜嘢？俾邊個錫啊？阿兩啊，邊個？阿倫啊，一粒卵個卵啊！阿倫你都唔識，
你係咪香港人？係咩？一輪嘴，冇着衫嘅林建明真係抵食啦！叫做乜嘢？三面嘴，有好多人想食下羅浩街，叫做乜嘢？多嘴雞，響玻璃鐵塔裏邊食隻毛雞，我哋叫做乜嘢咧？鐵嘴雞，少林有個小字啊，爆晒響口噶啦，話俾人錫過點叫？笑爆嘴。一係見到你呢個嘢就喺落馬洲錫下士頭婆一啖，我哋叫做乜嘢？錫邊個士頭婆？你得我啦。落陪錫你個頭啊！即係叫做乜嘢？叫做落醉頭嘛！收下仔喺尖東錫下荔枝一啖叫乜嘢？啊尖嘴利！你要叫位錫下苗間房嗰條脷嘅做乜嘢？哇！咁核突！咁你識唔識啊？咁核突都講得出？我問你識唔識啫嘛？3級喎！藐嘴藐舌！喺我英行正途啊，旁邊有黃小芳錫咗一啖叫乜嘢？櫻桃小嘴。大隻油加你喺北腳。北腳？哪有北腳？講錯嘢！加你喺北腳。講錯嘢！乜立得嗱個額頭一啖叫乜嘢？大角都，哎呀！啊！大隊又加你喺北角食咗麥立東嗱個額頭一啖叫乜嘢？大角咀碼頭，卜濕你！我哋坐喺度，響牙米加掹住阿余文三、余文詩件衫尾，講啦你。再搭住佢個膊頭食一啖叫乜嘢？大玩魚，一定搭嘴。大玩魚咩啊？搭嘴，買玩魚尾搭嘴。哦，咁啊差唔多。好啦，牛池灣有個蛇頭，唔知點解搭緊棚架嘅時候，俾阿司馬懿錫一啖叫乜嘢？講親你都錯，窒口窒舌喎！你今日。今日俾你打窒咗啊！食咗乜嘢嚟啊？俾你打窒咗。打窒你啊嗱！哎呀！牛頭唔搭馬嘴。曾教授你都敢打，你真係哇！知你爭更榮啊！好，我再問你，梁占着緊件中領冷衫，響鴨巴甸街食咗黃萬年一啖叫乜嘢？梁天。啊！哎呀，好型啊！好型啊！梁天津啊！天津鴨嘴你。好似咁快都聽到，真係犀利啊！好，問你，哎呀石堅啊，響九龍塘錫咗鐘鐘一啖，然後去打牌，後尾撞到阿兩同阿秀姑一齊叫乜嘢？石塘咀紅牌秀姑。係秀姑啊？邊個紅牌秀姑咁都盲點？紅牌阿姑你黃牌秀姑啊！真係啊！點冇咧？成日甩嘅。係啦，咁你話俾個呃大力頭聽啦。好啦，好奄尖嘅沙姐，好奄尖嘅沙姐，錫咗住響洗衣機嘅小方嗰啖，然後覆電話俾阿利智，一齊去聽演唱會嘅乜嘢？哇！咁大個頭攞入嚟，撞死人啊！尖沙咀街坊福利會附屬上午小學1年級學生曾志偉俾人打。哎呀，今日曾教授有啲問題俾佢打親添。好，再問多你一個問題。呢個長啲你睇你點答先？一面倒啊，戰局。葉特生搽咗啲口上膏，抹咗啲眼淚，錫下林子祥，然後仲好煙韌咁食粒西梅同埋個叉燒包，又同阿楊紫瓊去買18樽蚊霸水翻嚟飲，叫乜嘢？我話俾佢，楊紫瓊去買蚊怕水。係啦，18樽添，叫乜嘢？18樽。嚇！哎呀，你唔准打福波啊！因為你太高啦。好啦。叫乜嘢？準問多次。啊！哇！我啲咁重型嘅東西拜你都得嘅。好，葉特生搽咗啲口上膏，抹咗啲眼淚，錫下林子祥，然後仲好煙韌咁食粒西梅同個叉燒包，又叫阿楊紫瓊去買18樽蚊霸水翻嚟飲咗佢，叫乜嘢？唔好再打我。你今日都打得我臭啦！嚇！你激起我把火咧。咁我點啊？買宵夜食。好啊！快揼咗條先，即刻放你去宵夜食。有線㗎，錫你阿婆個嘴，全部揼錯晒。你答啊！係百長女嘴，每包只係18蚊啫。快講過俾你，各位，我有2個彩，
唔玩啦，係夠啦。時間過得好快，好快又同大家度過咗開心嘅1小時啦喎！咁啊喺未同大家講再見之前呢，我想澄清一樣嘢，就係最近有好多謠傳啊，話我哋之間好多人不和啊，藝員集體打交啊，又話阿鐘遲到啊，咁啊好多嘢啦，係嘛？哦，你好準時啊！其實有冇咁嘅事啊？冇，冇啦，有可能發生嘅啫。好啦，事實勝於雄辯，大家有眼睇㗎，下個禮拜再見，再見，拜拜。你老豆叫我打你，打到你像個啤梨，係咁練兵擘大個鼻，再揾個膠袋罩住你。人在世間原為良際，共你不分彼此無界限。今天的天雖變幻，我的心始終沒裝扮。是你，是你，令我又歡喜。是你，全是你，令我又碌起。以笑意做空氣，今天再共你一起。全賴是你喜歡，使我內心充滿樂趣。此刻帶動了的歡笑，好比踩中地雷，齊齊來搖動開心的手臂，能共你又暢醉。你老豆叫我打你，打到你像個啤梨，係咁練兵畫大個鼻，再揾個膠袋罩住你。